會同大家去介紹呢一個 scenario 啦，目的就係去生成一啲語錄型嘅 IG post。以往我哋喺網上面學到嘅方法就係一啲已經預先 generate 咗嘅語錄啦，咁我哋用一啲工具去將佢大量去發布。咁但係今日我哋用緊嘅方式咧，就係由一開始我哋就已經由 AI 去將呢個語錄嘅內容生成啦，然之後經過一啲嘅 process， 我哋去放喺一個 template 裏邊，咁然之後變成一張圖片，然後再喺 IG 嗰度發布。咁我哋先去逐個 module 去解釋啦。咁喺第一步咧，我哋其實今次嘅目的咧就係想 generate 一個make 嘅語錄啦。咁假設佢係一個 make 嘅專家啦，咁佢去引用5個關於自動化或者提升效率嘅語錄。咁內容就需要有作者啦，同埋語錄嘅內容本身嘅。咁然之後下一邊咧，我哋就會去限制佢係用 JSON 嘅格式去回覆，咁亦都唔需要解釋，直接出答案。因為好多時候你用 AI generate 嘅時候，佢會有好多解釋，咁可能一個 introduction 再加一個即係 outro 咁樣，咁所以就會令到個答案好唔一致，亦都影響下一步唔能夠去做處理啦。咁呢度咧，我會用咗 Gemini 嘅2.0 Flash 啦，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可以揀嘅，咁就睇翻你哋嗰個 API 嘅用量係點樣樣。咁2.0 Flash 因為其實相對處理嘅數據唔多啦，咁可能以速度最快為主啦。咁呢度我哋用咗一個 user 嘅角色啦，去連埋一個文字嘅提示詞啦去做嘅。咁當我哋冇問題嘅時候，可以 save 低佢啦，可以試下行呢一個 module 一次。咁當我哋行咗一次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其實佢一個 input 啦，即係頭先我哋嘅指令啦，佢會生成咗一啲嘅output 啦。咁你見到有一個 bundle， 咁而 bundle 咧，其實佢包括咗result 啦、candidate 啦，再等等好多詳細嘅資料，但係我哋要用得着嘅就係 result 呢一 part。點開佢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已經咧根據我哋嘅要求去生成咗5個唔同嘅語錄啦，唔同嘅名人去講嘅。咁我哋稍後就會將呢一段嘅內容咧放落去下一步度去做一啲即係解釋啦，文字嘅解釋。咁將佢放落去我哋預先準備咗個 template 咧，就可以去即係變成一個語錄嘅 post 咁樣。咁但係留意一下咧，其實我哋呢度係要求佢出嗰個 JSON 嘅檔案啦。咁佢亦都係喺呢一 part 裏邊咧係用 JSON 嘅。不過前邊我哋會有一啲點 JSON 啦，後邊都有點。咁呢啲嘅內容咧，其實係我哋唔需要嘅，因為如果我哋用呢一個結果去下一個 module 去 run 咧，咁其實佢就會出現一啲 error。咁例如我而家要去咁樣做啦，將頭先我哋結果貼上去，咁咧佢試下 run 嘅時候就會顯示佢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因為呢個 source 就唔係一個有效嘅 JSON 格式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前邊呢3點同埋後邊嗰3點咧係影響咗佢唔係一個正常格式。咁如是者咧喺兩個 module 中間，我哋加咗一個叫做 set variable 嘅 module 啦。咁其實我哋中間係將呢個 JSON 即係上邊 AI gen 出嚟嘅結果，我哋做少少嘅 process， 令到佢變成一個即係合格式嘅一個內容啦。咁咧呢度咧望落係好複雜嘅，咁其實咧呢度套用咗2條公式，2條一模一樣嘅公式。咁而第一 part 咧可以睇翻啦，我哋而家呢條叫做 replace 公式咧係喺 make 一個 internal 嘅 function。咁我哋可以喺翻input 呢度啦，咁我哋有一個 A 字，咁其實係俾咗文字嘅 function。咁裏邊咧有個 replace 嘅 internal function 嘅。咁佢個方法好簡單，就係話我如果係 hello world 咁嘅話咧，咁我就係揾 hello 出嚟，將佢替換成 hi， 咁就結果就變成 hi world 啦。咁而喺我哋個例子咧，就係話我哋將頭先 result 即係頭先嗰個 JSON 嘅嗰段文字咧，
我哋係要替換咗一啲嘢，咁我哋要拎走啲乜嘢咧？我哋就會拎走 JSON 啦。咁 JSON 點 JSON 咧，其實同頭先即係頭先嘅開頭嚟嘅。咁然之後替換成兩個雙括號啦，兩個冒號啦。咁呢度意思咧，即係話係變成空白咁嘅意思。咁當我哋完成咗呢個動作咧，其實佢就會冇咗前邊點點點 JSON 呢一段字嘅。咁呢度我哋可以將呢段公式呢一部分咧 copy 出嚟嘅 module 直接 copy 過嚟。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淨係 delete 剩我哋需要嘅公式，就係點點點 JSON 跟住變成冒號。咁可以試下 save 然之後行一次啦。咁佢一樣都會去先 generate 咗一個 JSON 檔案，前邊咧 result 裏邊會有 JSON 開始啦，都會有點點點結尾嘅。咁當我哋將呢個內容放去下一個module 度 run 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就會 process 呢樣嘢啦。咁變咗新嘅 output 就會係 JSON 啦。然之後咧，你見到好有趣地點點點 JSON 咧喺呢個位置消失咗。咁但係咧喺下邊仍然都做3點嘅。咁如是者咧，我哋就再將呢一個scenario 咧，我哋可以試下將佢再複製啊。咁佢喺佢前面咧，我哋再套多一個公式落去。咁喺原先嘅結果嘅前提之下咧，我哋就喺前邊再加多咗一條 replace 嘅公式。咁佢 replace 咧就係我哋第一次整理完嘅一個內容啦。但係後邊咧，我哋就會再揾埋個3點點出嚟，咁跟住再變翻做空白嘅文字咁樣。咁所以如果我哋喺呢一刻再 run 多一次嘅話咧，咁可以見到就係佢嗰個開頭冇咗點點點 JSON 啦。然之後結尾都冇咗個3點水，咁如是者咧，其實就會變成咗一個可以落去下一步嘅格式啦。譬如呢一度，我哋去嘗試再行多一次，佢中間處理完之後咧，就會冇咗頭尾啦。咁冇咗頭尾之後，去到 JSON 呢一 part 咧，佢就成功就去解讀咗，咁就冇咗出 error 啦。然後咧，你就會見到佢 output 咧，就將5個語錄嘅內容分成咗5個 bundle。咁一個 bundle 裏邊就有作者啦，同埋個 code 咁樣。咁呢度咧就總共有5嚿嘢。換言之咧，一個過嚟，一個過嚟，咁呢度咧就會變成咗5個。咁我再同我哋逐個去做嘅。咁所以喺呢一 part 咧，其實我哋下一步咧就會有分開5次嘅去行同一個 flow 嘅咁樣。咁去到呢一 part，我相信大家都冇乜問題㗎啦。咁下一步我哋就去講一個 Google Slide 係點樣用啦。咁今次我哋用 Google Slide 咧，其實攞佢作為一個template 嘅。咁點解咧？因為如果要用即係一啲自動套入內容嘅工具，好似 Canva 嘅 API 咁樣咧，其實可能就需要佢一啲 API 嘅接駁。咁可能喺技術上大家都覺得有啲困難。咁初學者嘅話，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咁亦都唔需要特登升級到去 Canva 嘅 Pro 嘅 plan 啦，都可以做到同樣嘅結果嘅。咁呢度可以簡單去即係形容一下啦。咁其實呢個語錄咧，其實係一個4.5即係一個長方形嘅格式嚟嘅。咁中間有個 logo 啦，咁中間有一個固定嘅文字 automation。下低咧，呢度我哋會有一個 code 啦。咁但係你留意呢個 code 嗰度咧，其實我哋括住咗一個雙括弧，咁係括住咗佢嘅。咁呢度其實一個我哋叫做 placeholder 啦，咁其實就佔位符嘅意思，佢之後就會能夠被 make 嘅系統識別到呢一個括弧裏邊嘅內容咧，係可以填入其他嘅 input 嘅。咁所以下邊呢個就係作者啦，因為呢個位置咧稍後都會填翻作者嘅嗰個內容落去嘅。咁你話如果我而家想轉做正方形嘅，咁應該點樣做咧？
咁其實咧可以喺檔案呢一邊嘅頁面設定啦。咁其實你見到而家佢有嗰個長，即係用厘米做單位，但係你都可以將佢變成像素。咁而家係高咧係1350，闊咧係1080。咁只要你將呢個1350改翻做1080咧，咁其實已經係一個正方形嘅圖片啦，亦都可以適合 Instagram 去出 post 嘅。咁呢個就係嗰個 template 啦。咁你話之後可能其他玩法，我哋加圖啊，或者係再加更加多嘅文字啊，咁都可以，甚至乎係即係生成一份 PowerPoint，咁都可以喺呢度做得到嘅。咁翻嚟呢一度先，咁我哋有 template 咧，咁其實我哋都需要去即係幫呢個新嘅 PowerPoint 去改名，因為其實之後每一個語錄咧，我哋都會生成一個新嘅 PowerPoint 啦。咁然之後每個 PowerPoint 其實都會有一個名，咁所以我為咗唔煩人改名咧，呢度我會用咗一個叫做 UUID 嘅編碼啦。咁其實係一個隨機嘅獨家嘅一個數字啦。咁所以你用佢嘅話就唔會重複，亦都唔需要煩人改名啦。咁下一步咧就會係我哋就喺翻我哋嘅 Drive 裏邊揾翻呢一個template 喺邊個位置啦。咁然之後咧，其實當我哋揾到呢個 template 之後咧，佢就會 detect 呢個 template 裏邊有冇一啲即係 placeholder 啊、一啲 tag 啊，就係雙括括住嘅。咁佢好彩咧，佢都 detect 到 code 同埋呢個作者嘅內容係需要填入嘅。咁如是者，我哋就將前邊我哋喺個 JSON 裏邊攞到出嚟嘅內容啦，呢個作者同埋個內容，我哋分別咧就放翻落去呢個 PowerPoint 裏邊。咁你見到其實當你撳落去嘅時候咧，佢會即係俾埋建議你，即係俾埋個內容你睇，咁就確保你放落去嘅內容係啱嘅。咁呢個就係佢臨尾嗰個前邊 generate 出嚟嘅結果，用喺後邊佢會有個 preview 俾你，咁你跟住嚟揀就冇問題。咁當我哋放咗個內容落去，下一步就會生成一個新嘅 PowerPoint 啦。咁我就會將佢放翻落去大量出 post 呢一個 folder 裏邊。咁冇問題，我哋撳 save 啦。係。咁呢度我哋可以試下咧，單獨去行一次呢一個 module。咁譬如作者，我哋填翻標記，跟住 code 填翻佢嘅內容咧。咁呢個冇問題咧，我哋就可以行一次啦。咁咧，佢呢度成功有一個 presentation ID 咧，其實就講緊個 PowerPoint 嘅身份證。咁有嘅咧，代表就成功啦。咁我哋睇翻呢一邊咧，我哋去翻大量出 post 呢個位置。咁我哋最新9:39咧，就生成咗一個新嘅 PowerPoint。咁裏邊打開咧，就會係我哋 automation 啦，嗰個語錄嘅內容啦，然之後就標記呢個作者咁樣嘅。咁你話如果你要有改啲格式嘅話咧，其實冇問題，你只需要喺呢個 template 度改，咁佢自然就會 detect 到㗎啦。咁 detect 完之後，佢所有內容佢都會固定地放翻喺同一個格式裏邊。咁所以你要控制格式就可以喺度直接改啦。係咪？OK。咁當我哋生成咗個 post 之後咧，其實即係呢個 PowerPoint 嘅目的咧，其實唔係想要一個 PowerPoint，而係我哋要喺後邊嘅 process 嗰度咧，我哋要攞到一張縮圖。因為一般我哋出 IG post 咧，其實只能夠用圖片嘅 URL， 即係佢條 link 嘅，先至可以出到嘅。而喺 Make 嘅 integration 裏邊，佢個 module 冇提供其他方法，所以你必須咧喺圖片呢度有一張相嘅 link 去俾佢出 post， 否則就做唔到嘅。咁所以呢一度我哋成個流程都係希望咧喺 PowerPoint 裏邊攞到一張縮圖，然之後將張圖條 link 嘅放翻落去出 post 咁樣嘅。咁譬如而家我哋呢一度，我哋就會係去攞翻之前嘅 presentation ID 啦，因為
上一個 module 你移個 mouse 過去咧，其實佢會即係會有息路啊、放大縮細咁樣去提醒你，唔好搞錯 module。因為有陣時我哋會好多相同嘅即係 module，但係唔同嘅功能咧，咁所以都要仔細適應啦。Presentation ID 咁就係前邊嘅，然之後下邊呢個我哋就 Page Object ID 咧，我哋揀 P 嘅意思係乜嘢咧？即係話我哋第一張 slide 或者我哋叫做即係 parents 咁樣啦，即係冇片啦。第一張佢哋就係叫 P， 咁你填翻 P 落去，佢就會適應到呢一個係第一個啦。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 save 啦。咁同樣地，我哋都可以試下齋 run 呢一個 module 一次。咁佢亦都會要你去輸入一啲嘅 presentation ID。咁其實即係之前我哋喺呢度攞到嘅呢一串數字，佢嘅身份證。當你貼上咗之後咧，運行，佢咧就會有一個即係長度啦、高度啦，同埋嗰條 link 佢俾你嘅。咁呢條 link 咧，其實已經係一條縮圖嘅 link 嚟嘅，亦都會跟翻本身你個 PowerPoint 裏邊嗰個大細去做。咁我哋試下貼上去瀏覽器度睇下啦。係啦，咁佢個大細都跟翻我哋嘅要求啦，然之後亦都會有翻相應嘅內容嘅。咁一個 PowerPoint 就會有一幅咁嘅圖同埋一條咁嘅 link 啊，咁就用嚟做下一步嘅出 post 嘅。係。咁當我哋冇問題嘅時候咧，咁可以將呢條 link 再放落去 IG 呢一 part 出 post。咁頭先 link 嗰度咧，就我哋自己會套入翻我哋頭先嗰個 content 嘅 URL 啦。係啦，呢度啦，然之後下低咧，我哋就會用 code 開頭，然之後base bar， 跟住落下一行，我哋就寫翻個作者，咁有一條橫線喺度嘅。咁呢個內容係可以隨你改動。咁當有新嘅資訊加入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度就會相應去轉換，咁佢就唔會每一次都係同一段文字。咁第一個名人可能係標記，第二個可能係 Elon Musk 咁樣，咁佢就不停咁樣轉。咁下低咧亦都有其他嘅功能，例如 user tag 啦。咁呢個 tag 咧唔係 hashtag 嘅意思，而係我 tag 一個用家嘅名。譬如我呢度可以 add 呢個 AI.academy 嘅 account 啦，或者可以 add 翻我馬可嘅 account 嘅。咁然後佢呢度有 XY 嘅 position， 換言之即係話佢喺圖片裏邊邊個位置咧，去 tag 呢一個人。咁呢度我哋暫時唔需要住啦，可以交叉佢。Location ID 就係可能講緊地方，譬如香港啊，或者係即係旺角啊、港島啊等等啦。咁冇問題啊，可以 save 低佢。咁我哋試下 run 呢個 module。咁佢呢度咧都會問幾樣嘢。第一個就係嗰個 code 啦，第二個就係嗰個標記嘅作者啦，第三咧就會係前邊嘅 URL。咁我哋填咗資料落去咧，確認一下。咁佢運行嘅時候咧，其實就 run 完之後 suppose 我哋會見到一個 IG post 喺我哋嘅 IG 上邊嘅，咁佢生成咗個 post ID 啦。咁應該就成功啦，睇一睇個結果。係啦，咁順利啦。呢度就係嗰條 code， 跟住隔一行標記咁樣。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單獨嘅示範啦。咁呢度可能都可以試一試，唔止得做一個啊，而係我哋成個完整地去 run， 咁又會係點樣咧？咁一開始佢就會喺度生成咗5個 code 啦，然之後佢逐個內容會放落去生成一個新嘅 PowerPoint， 跟住會拎到佢嘅縮圖。咁然之後咧，
呢度有多一個情況就係我哋有一個 sleep，因為我哋喺 IG 出 post 嘅話，其實佢會有一個限制。咁如果你太過密或者你每秒出一個嘅話咧，佢一定會當你係有問題，或者係你係有機械人。咁為咗避開呢樣嘢咧，我呢度用 sleep 嘅 module 去每次會叫佢瞓20秒嘅。咁20秒之後咧，你先再出一個 post。咁相隔20秒嘅話，咁相對上俾人封嘅機會又未必咁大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見到佢生成咗5個 operation 啦，全部都有內容嘅。咁理論上應該就成功生成嘅啦。睇一睇我哋個結果，refresh 我哋嘅 IG page，我哋就會有唔同名人嘅關於自動化同效率嘅名言啦。咁呢度我哋多咗一個重複嘅，因為我哋真正重新溫過嘅就係呢5個 post 咁樣。咁所以喺呢個 scenario 裏邊咧，我哋就能夠用一個 AI 去生成咗一堆嘅語錄，再將佢變成咗一個 IG 嘅 post。咁同樣地，我哋都可以生成一啲嘅 post 放埋喺 IG、Facebook 或者係LinkedIn 唔同嘅平台等等。咁都會作為一個 let's say 如果你係做自媒體嘅話，咁都係一個流量嘅工具啦。咁樣，咁我諗呢度就介紹就去到呢一度。有問題嘅話可以 IG DM 我，唔該。